好啊。哦，唔該你啦。咦，得喎！先生又得喎，唔知某張卡壞咗咧，我唔撳住啦，俾翻你先，唔該啊。密碼不全。點解密碼唔啱嘅？咦，個名唔係我嘅喎，係咪頭先個小姐俾錯咗張卡我啊？哦，小姐啊，你撳先啦，我唔撳啦。喂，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，聽住咯喎，密碼係9696。得啊，我做嘢啊，係啊媽。